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10集，主在客西馬尼禱告，並勸勉門徒警醒禱告。好啦，跟住呢，耶穌就同門徒嚟到一個地方叫做客西馬尼，就對佢哋講啦：嗱，你哋坐喺呢度，等我去到嗰邊禱告。於是呢，佢就帶住彼得、西庇太嘅2個兒子同去。於是佢就憂愁起嚟，好難過，就對佢哋講啦：我心裏邊好憂傷，幾乎要死。你哋喺呢度等候，同我一齊警醒。佢於是就稍稍咁向前走，俯伏喺地上邊禱告：父啊，如果能夠嘅話，求你叫呢個杯離開我，但係唔好照我嘅意思，只要照你嘅意思。於是佢嚟到門徒嗰度，見佢哋瞓着咗啦，就對彼得講：點啊？你哋唔能夠同我警醒一陣間咩？總要警醒禱告，免得入咗迷惑。你哋心靈固然願意啦，但係你哋嘅肉體卻係軟弱啦。係啊，其實呢班門徒佢哋跟咗主咁耐，佢哋真係啱啱喺之前面對好多嘅群眾。佢哋真係好攰，其實主何妨又唔係好攰咩？主就嚟要面對十字架嗰個嘅苦杯，佢真係好攰。門徒佢哋都係好攰，但係主佢唔單止肉體好攰，佢心靈更加係好攰。於是主第2次就去禱告，就話：我父啊，呢個杯如果唔能夠離開我，一定要飲嘅，就願你嘅旨意成全啦。睇唔睇到啊？耶穌即係證明佢嘅祈求更加迫切，但係同第一次好唔同。佢第一次就係點講啊？佢話求主叫呢個杯離開我，但係唔好照佢嘅意思，要照神嘅意思。但係第2次呢，佢就係願你嘅旨意成全。佢第2次已經係知道一定要主嘅旨意成全啦。於是佢又嚟見佢哋瞓咗，因為知道佢哋嘅眼已經係非常困倦，於是離開佢哋。於是第3次禱告講嘅說話呢，同第2次嘅係一樣。佢知道個杯已經一定唔能夠離開啦。於是佢又嚟到門徒嗰度，就同佢講：你哋仍然瞓覺，好啦，你哋安歇，知道佢哋唔會再起身，亦都唔需要再叫佢哋。時候到啦，人子被賣喺罪人手裏，起嚟，我哋走吧，睇下賣我嘅人近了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睇到主耶穌，佢喺呢度，佢好想有人同佢一齊同心禱告，但係佢知道冇咯。佢好想天父撤去個苦杯，但係佢再三嘅祈求，佢明白天父嘅心意，佢知道主嘅心意，天父嘅心意必須成全，必須係聽命，必須去順服。佢放低自己個祈求，無論係對門徒嘅期望，無論係對天父嗰個旨意，佢明白人嘅軟弱，佢順服天父嘅旨意。唔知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冇一啲嘅情況，我哋好想有人同我哋同心，但係當人佢真係佢有佢哋嘅軟弱嘅時候，我哋能唔能夠體諒人嘅軟弱？當我哋見到天父嘅旨意係必須成就嘅時候，我哋有冇絕對嘅順服呢？呢個呢都係喺我哋生命裏邊係一個必須學會嘅操練。就好似耶穌一樣，面對咁大而難擔嘅事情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都有主耶穌呢一個，佢作為一個人子，作為
佢都係一個神。我哋作為一個人，我哋有冇呢一啲嘅操練？有冇好似主耶穌呢種嘅情況呢？雖然我哋唔係神，但係喺我哋人生裏邊，會唔會總有一日都要面對呢一種嘅學習呢？但願神加我哋力量，去逐步去面對呢啲嘅操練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